聖經尼希米記1章第10節，這都是你的僕人，你的百姓，就是你用大力和大能的手救贖的。當日尼希米聽見耶路撒冷嘅城牆被燒毀嘅時候，佢就哭泣祈禱，求神為佢開路，佢願意真係翻去重建呢個耶路撒冷嘅城牆。當佢向神祈禱嘅時候，佢述說話，這都是你的僕人，你的百姓，係你用大力和大能嘅手救贖的。佢好似提醒神話，耶路撒冷嘅居民以色列人係神嘅僕人，係神嘅百姓。難道神唔知嗎？神當然知道。但係當尼希米嚟到向神懇求嘅時候，佢係真係將以色列人嘅需要呈現在神嘅面前，求主幫助。記得係神嘅大力大能嘅手救贖的。我哋今日信耶穌係神嘅救恩，佢救贖我哋脫離死亡，脫離罪惡，信靠佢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